嗨，各位網友又見面啦！咁呢集呢，我就應好多網友嘅要求，就想知道我同阿 Sam 即係許冠傑嘅恩恩怨怨。咁其實呢，恩就多，怨就好少啦。咁你啲人梗係話我擦鞋啦，其實一啲都唔係擦鞋。點解呢？因為逢親咩朋友都係，只要你大家太過 close 呢，就一定有啲恩恩怨怨噶啦。至於阿 Sam 怨唔怨我就唔知，不過我對佢真係非常之感恩嘅，呢個即係個恩公恩師嚟嘅。呢個不能否認嘛，呢樣大家都知噶啦。咁點解我要講佢呢？既然咁多網友想知啦，不如講講啦。因為有一個網咧叫阿五仔啊，有個叫做飛龍啊，阿五仔啊冇嘢啊，嗰個飛龍講嘢真係不知所謂，斷章取義，都唔知佢搞乜嘢嘅。我知道佢同阿 Sam 咧都好似合作過下，咁啊好似寫過一兩隻歌咁啦，咁啊扮晒專家，扮晒熟，點啊同阿 Sam 乜嘢都講，又話知道晒我哋啲嘢，有乜可能會知啊？佢冚唪唥講嘅嘢都斷章取義，又話阿 Sam 老婆唔 like 我，又話我話佢老婆唔係人，話佢全部啲嗰啲標語咧係不知所謂。咁但係我唔能夠話樣樣都駁佢嘴噶嘛，因為你越解釋就變咗掩飾。好多人咧就話：你啊，梗係出嚟撐啦，梗係話人唔啱啦。其實你裏邊係咪真係唔啱㗎？咁呢啲嘢我又費事即係講得咁咩？因為求真咧，其實大家好痛苦嘅。不過咁啦，呢集咧就唔好講淨係我同阿 Sam 嘅關係，就講許氏兄弟啦，好唔好啊？講埋許冠文啦，或者講埋佢爸爸咧，好唔好？好，而家一嚟咧就講啦，1974年。我就識阿 Sam 啦，咁嗰陣咧佢就住喺加多利山嘅喎，介紹佢爸爸啦，佢爸爸咧就叫做許世昌，咁阿 Sam 話叫佢許居士喎，個居士應該都好啱嘅，佢爸爸真係好居士嘅。原來咧你咪以為阿 Sam 咧就係鬼仔喎，因為佢嘅家族咧，佢老豆咧就玩中樂嘅，小提琴好勁嘅，咁啊佢媽媽咧亦都係唱粵曲嘅唱家班嘅。咁我同佢爸爸咧，竟然係可以喺嗰日咧，喺佢屋企就 jam 歌喎。我記得嗰首歌就係長歌嘅，叫做《雲化瑤台夜合花》。哇！咁啊錄咗出嚟，阿世昌居士成日得閒就播出嚟聽，都覺得好過癮。咁當年嘅黎生咧就好好聲嘅，不過今天就算罷啦咁就唔提我啦，提翻許氏。咁啊許冠文同我咧就好少聯絡嘅，當年後尾咧就奇怪，唔知係咪佢睇完我啲麻雀歌咧，覺得我個人折墮啊，抵死啊，咁啊想同我交下手啦。咁啊有一次咧，就拍《蓋世英雄》，咁大家有緣一齊拍戲。有一日就喺西貢拍，佢竟然話要食海鮮喎。你知許冠文好中意食海鮮噶嘛？咁啱嗰日咧就有陳慧敏拍喎。陳慧敏你知喺西貢咁巴閉噶啦，咁啊帶阿 Michael 去街市度。買條老鼠斑擺低100蚊喎，許冠文話唔係啩，100蚊搞得掂？梗係啦，因為嗰個係陳慧敏啊嘛，陳慧敏要食美人魚都得啊，都係200蚊嘅，講下笑啫。咁